我用咗4年嘅時間先研發咗今日嘅翡翠蘿蔔糕。我哋黃月今年嘅翡翠蘿蔔糕最特別就係加入咗青蘿蔔。青蘿蔔咧會好完美咁帶出佢白蘿蔔嘅清甜。青蘿蔔咧放喺翡翠蘿蔔糕裏邊咧，就可以帶出蘿蔔嘅回甘。因為我哋3-4年前已經賣緊年糕，想話同步出去嘅，但係研究咗好耐，研究今日先我哋嘅翡翠蘿蔔糕出世。咁今年我哋要翡翠蘿蔔糕咧，因為蘿蔔本身蘿蔔糕啊，但係蘿蔔糕嗰個甜味夠，但係冇乜特色。咁蘿蔔有3隻㗎嘛，有紅蘿蔔，有青蘿蔔。咁我哋反覆試過用紅蘿蔔夾白蘿蔔，冇乜特別，佢係得個甜字。但係夾青蘿蔔咧，因為青蘿蔔佢有特別嘅味道，個蘿蔔味好重，咁啊襯起個蘿蔔糕，即係好特別啦。咁但係如果大家磨溶佢咧，又好似冇乜特別喎，個味又唔同喎。咁我研究咗點樣我要特色個青蘿蔔嘅味，咁我將青蘿蔔切條，個蘿蔔又俾佢幼一啲，咁樣佢反覆咁樣比例咧，咁而家就做出今年嘅翡翠蘿蔔糕，又可以食到蘿蔔嘅味，同埋食到青蘿蔔嘅爽，同埋佢獨特嘅蘿蔔味。青蘿蔔咧，佢肉身咧就係挺身啲嘅，可以食出佢個口感。蘿蔔糕嘅靈魂就梗係蘿蔔啦。點樣做到靚嘅蘿蔔糕咧？就係要識選靚嘅蘿蔔。今日教大家點樣選蘿蔔啦。今日點樣選個白蘿蔔先？睇下個蘿蔔重唔重身。如果重身就即係代表夠水分，整咗個蘿蔔糕咧就會好靚㗎啦。個蘿蔔咧又要睇埋個尾，個尾根咧獨立一條，唔好話好多鬚咧，咁就係靚㗎啦。如果個蘿蔔表面上有一個直排嘅氣孔咧，就代表佢係靚㗎啦。但係如果嗰啲氣孔咧係分散咧，同埋會少，就唔好揀啦。如果話啲花，如果啲花又多又長咧，就代表唔靚啦。如果係短又粗咧，咁就揀得過啦。嗰個青蘿蔔咧就唔好太過大，又唔好太過細，適中，好似呢隻咁就最靚㗎啦。如果係淺綠色又淡，就代表佢係清甜啲嘅。如果係深綠色咧，就即係辣啲啦。我哋整蘿蔔糕咧，就係用淡綠色啲，就清甜啲。青蘿蔔落個翡翠蘿蔔糕裏邊咧，就係等佢令到佢夠清甜，同埋有口感。蘿蔔糕係人都食過，但係如果點樣為之好食咧，我就係專家啦。食落個口感咧，唔好太過實，又唔好太過辣，就綿綿地，咁個口感咧就好靚㗎啦。我哋有翡翠蘿蔔糕，個青蘿蔔有爽口，係好口感嘅。蘿蔔最緊要係夠清甜、夠爽口，最主力我哋係食蘿蔔，點樣欣賞個蘿蔔嘅味，同埋今年我哋加埋個青蘿蔔有口感，就一流㗎啦。